大家好啊！送聖體完啊？做緊嘅有冇啊？有，多唔多啊？未做嘅咧？老人嘅咧？即係做咗好耐啊！有冇人做咗好耐啊？幾多年啊？最耐嗰個幾多年？就嚟10年咋？渣啊！就有冇啲20年噶？有啊，你可以幫手。好啊，咁我哋點樣開始數先？祈禱先啦，好唔好啊？好啊，我哋起身啦，我哋起立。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主耶穌基督，你在聖事聖事帶給我們你受難的紀念，求你幫助我們誠心誠意履行使命，使令聖體的兄弟姊妹和我們一起得與你結合為一，獲得滋養，並能邁向天國永福。你和聖父及聖神是唯一天主，永生永和。阿們。願光榮歸於父，初如何，今日亦然，直到永遠。阿們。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好，呢個禱文其實係我哋以前禮位嘅送聖體員組自己編嘅，係出去送聖體之前都會嘗試用同樣嘅意思向天主祈求啊！即係大家知道咩叫聖體啊？嗱，我哋香港中文界咧，成日講就係只係聖體聖事領聖體，係嘛？但係英文有好多名㗎，係嘛？大家知唔知啊？有咩名啊？岌頭喎，個個都 Eucharist 即係咩啊？咁啊，即係講翻中文啊！感恩聖事，即係神父祝聖聖體感恩經嗰個感恩嚇。仲有咧，領聖體叫咩啊？嚇，領聖體都唔知啊？喂，做緊嘅喎 ，Holy Communion 就係領聖體或者送聖體，嗰個就係送聖體。我哋亦都翻譯咗叫做咩啊？共融聖事。OK， 嗱呢啲基本大家想大家知一知先。如果唔係連自己送聖體完，連咩叫做送聖體，咩叫做聖體聖事，都好似點啊？雲端係嘛？大家呢排興，而家興啊嘛 ，AI 定雲端啊？好，咁咧嗱，我一陣間講嗰啲咧，大部分個內容都會根據呢一本書，即係送聖體員必須要有噶啦，差唔多，即係個就算冇你都要睇一睇噶啦，係咪？啊，有冇人唔知呢本書喺邊？係咩嚟噶？冇啦嘛？啊，咁你知道再出外送聖體，仲有一本細書仔啦，係嘛？朝拜聖體又有本聖體敬禮嗰啲啦嚇。咁仲有要留意嘅，仲有啲咩啊？教區有牧民指引啊，都有關於送聖體員嘅嚇。OK， 好啦，咁我哋而家講下啦，送聖體員係啲咩咧？嗱，我覺得呢堂咧，我哋係講歷史嘅沿革，即係香港嘅送聖體員點樣發展出嚟嘅？點解我哋有咩叫送聖體員啊？之類嚇。咁第一樣嘢，咩叫做送聖體員啊？我哋成日講送聖體員，互動啲好冇？大家係咪我俾咪大家講下，一路傳開去啊？喂，嗱，坐前面着數啲啊！送聖體員係乜嘢啊？寫咗出嚟嘅，你做咗未噶？未做嘅。送聖體員係咩？你未做，你都可以發表下。咁咪派發聖體？派發聖體啊？俾教友咯。咁點解叫做非常務送聖體員咧？有10年。一陣先到你哋啊。係啊，咁唔係常務就係非常務啦。係，唔係常務係非常務。咩叫常務咧？
常務即係話正職嗱，你唔好用神職人員嗰個講啦，當然係神職人員啦。常務嗰個意思即係話應該係佢做嘅，點都係佢做嘅，係咪？非常務即係咩啊？唔係唔應該，即係好特殊嘅情形之下，你先幫佢做啊。咁嗱，即係通常大家有排好興叫自己做 EM 啊 ，Eucharistic Minister。咁其實對於我哋非常務送聖體員嚟講咧，就唔啱嘅。知唔知點解啊？你哋係冇權祝聖聖體噶嘛？點樣 Eucharist 啫 ？Eucharist 頭先咪講啊，感恩經嚟噶嘛？你要感恩經神父，所以係神父主教先至係 Eucharistic Minister。執事都未必係啱噶 ，Eucharistic Minister。當然執事係常務送聖體員嚟啊。咁所以咧嗱 ，Minister of Holy Communion 啦，係乜嘢？派送聖體嘅禮儀人員嗱，如果就咁講。即係包括埋神父都係嘅，神父、主教、執事就 ordinary 就係即係常務啦嚇。咁我哋非常務通常就係 extraordinary minister of Holy Eucharist 啊。後尾點解會叫做 extraordinary 嘅？其實呢個字係近呢十零廿年到啦，我諗以前都有另外一個名嘅，就有時有啲人叫做 special。Eucharistic Minister 咁或者其實咩咁？其實因為教會跟住糾正翻大家 Holy Communion 你送聖體嘅啊，所以係因為你唔係常務嘅，所以你就係 extraordinary， 唔係咩特殊，唔係 special， 唔係嗰啲嘢啊。所以個正名係 Extraordinary Minister of Holy Eucharist。咁我哋中文叫做特派送聖體員。非常務送聖體員而家係嘛？但係你如果一陣間我講翻以前嗰啲歷史，你會見到近時會寫住特派送聖體員啊。咁但係而家糾正翻改翻個名就叫做非常務送聖體員。OK， 冇問題啊？對自己個身份得唔得啊？得啊。咁頭先講咗啦，常務嘅係乜嘢啊？主教、執事、司鐸即係咩啊？神父。非常務係咩嘢？平信徒喺主教、司鐸、執事唔足嘅情況之下，由主教通過司鐸所委任嘅，去協助神職人員。主教即係主教、司鐸、執事，把聖體聖血送俾教友。咁咩叫做唔夠送？即係點啊？即係咩叫做不足夠啊？人手不足啊？啊，咁如果嗱，咁但係如果有神父喺度，多好多神父突然間嚟咗，10個神父共濟咁你譬如你哋編咗啦，使唔使做啊？啊，應該係神父做，或者有執事突然間嚟咗幾個執事，咁啊執事做咯，係嘛 ？OK， 呢啲有冇唔明先？新嗰啲、舊嗰啲一定明啊，係嘛？你俾啲 concept 先啊。好啦，咁我哋講下送聖體員嘅起源咯。呢度咧就話教會初期咧有類似今日送聖體員嘅職務，協助神父信友送聖體。我哋知道喺第2、3世紀嗰時咧，教會通常只喺主日同埋大節日舉行彌撒。彌撒後，信友把聖體帶回家中存放，以便自己、家人同埋病人等喺往後嘅1週內可以領聖體。覺得有冇問題啊？而家你而家聽嚇冇問題？有咩問題？邊個嚇？唔真啊！唔真嗱，呢啲係以前教，而家係講緊2、3世紀，係教會初期嗰個，即係個營初期嗰陣時，大家好信任。但係喺今時今日，我哋如果你咁做咧，係會點啊？褻瀆聖體啊！千祈唔好學啊！唔好話我喺呢堂講咗啊！知唔知 ？OK 啊，呢個係教會好初期。咁點解要？其實主要呢度想話俾你知係一個神學嘅表達咧，就係話留翻啲聖體係會俾一啲病人或者喺家中嚟唔到聖堂嘅人去領受嘅。
即係你會見到聖體櫃點解會存放有聖體啊？知唔知啊？第一個目的係乜嘢啊？嚇，隨時都有。聖體櫃存放聖體嘅主要目的就係俾病人或者家喺屋企嚟唔到聖堂，因為突然間有事，或者佢真係行動唔方便嘅教友去領嘅。咁至於你話朝拜聖體嗰啲係後期嘅次要發展咗出嚟嘅，即係好早期嘅教會已經係咁樣嘅。咁啊，去到中世紀咯，中世紀嗰時會點啊？你哋而家都好中意講翻中世紀嗰啲嘢嘅，我覺得有冇睇到上邊啊？中世紀咧就好神蹟化嘅。你想掂聖體咧，你唔使旨意，一定係要乜嘢啊？神職人員先得嘅。咁你睇咗上邊先啦，唔好睇下邊段。上邊嗱，你成日有講嘅，六品啊，咩叫六品啊？執事，點解唔係芝麻官？喂，講笑啫。嗱，六品點解你會話係執事啊？咁又叫神父，又唔叫佢七品嘅，有冇聽過啊？一品係乜嘢啊？嗱，呢下邊嗰啲叫做 minor order， 即係小品咧，呢叫 cross of honor， 係中世紀羅馬時代一啲好似羅馬官階嗰啲嘅，就俾啲神職人員嘅。咁你係神職人員咧，一入修院係咪啊？就要飛我呢個髮型嘅，剃頭，中間空咗嘅啊！咁就一品就入門口啦，就剃頭啦，即係削髮為僧啊！嗱，我哋天主教都係咁噶嘛。咁咧一品就咩啊？門口製衣房管理員，即係而家嘅，即係開門口。二品咧讀經員。咁啊，你話喂，而家我哋都有讀經員嘅喎，咁以前嘅讀經員係咪即係而家嘅讀經員啊？你覺得係咪啊？唔係，有咩唔同啊？冇品啊！而家讀經員冇品。嗱，一陣間你就錯㗎咯，呢個可能係錯嘅答案嚟㗎。而家有正式任命嘅讀經員㗎，其實但係以前讀經員讀啲咩㗎？嗱，以前讀經員。你諗住係咩啊？彌撒讀經啊？讀經員讀咩噶？知唔知啊？喺以前讀經員係讀舊約噶，但係彌撒係冇舊約讀噶。咁讀經員讀咩啊？讀經員咧，拗頭咧係嘛？好拗頭咧！你而家睇翻，就算梵語之前嘅彌撒係冇舊約噶嘛？讀經員係負責讀舊約嘅，咁你會見到上邊啊，副執事 subdeacon 咧就係讀新約嘅，執事係讀咩啊？而家你哋知㗎，成日都聽到嘅，執事係讀福音嘅，神父係講道理係嘛？嗱，咁所以咧，你話讀經員喺彌撒入邊咧，講以前啊係冇嘅，即係唔會有，佢係做乜嘢啊？有冇聽過時辰頌禱啊？冇啊？天主教一定有嘅喎，早禱、晚禱、黃昏禱、Vesper、Temperance， 即係時辰頌禱7個時辰。咁讀經員就係時辰頌禱大經啊嘛。咁第二品就係咁咯，三品就驅魔。驅魔唔好諗住驅魔人嗰啲即係乜嘢啊？傳道員啊，即係而家嘅差唔多係傳道員咯。四品就係副祭員。Acolyte 副祭員就真係副彌撒啦，即係後期咧，副祭員咧就會成為咗係一啲非常務嘅送聖體員嘅，可以一陣間我會再繼續講啦。咁跟住就五品就叫做副執事，副執事其實做嘅嘢差唔多等於我哋而家送聖體員關顧嘅嘢啦，即係同聖體有關嗰啲祭器啊，放聖體幾多塊啊，即係嗰啲類似嗰啲啦嚇。咁跟住就六品就執事啦，執事唔使講啦，而家我哋有翻執事
係咪？或者執事可以講啦，一陣啊，咁七品就叫司鐸啦，咁有八九係咪啊？主教嗰啲啦嚇。好啦，咁大家知唔知點解我頭先話讀經完冇得讀嘅？你又知唔知下晝冇彌撒嘅以前？嚇咩咩？唔係而家啊！你知唔知以前12點前先至准開彌撒㗎，12點後係唔准開彌撒㗎，所以有時辰仲討喺之後嘅。即係如果你有興趣去翻查下啲歷史，或者去啲舊啲嘅聖堂，你問佢睇翻下你以前嗰啲譬如復活節嗰啲安排，12點後嗰啲係唔會有彌撒嘅，即係1950年之後先至有嘅。咁大概即係啲題外話啦嚇，大概不過都當一個點啊小知識咁知啦。咁大家送聖體完，知唔知道要守送聖體齋嘅？聖體齋係乜嘢啊？嚇，1個鐘頭領聖體之前唔准食，唔可以食嘢係嘛？啊，咁啊病人得唔得？或者食藥嗰啲？啊，即係而家教會其實係好人性化嘅，係嘛？咁講翻以前點解12點之前先准開彌撒，12點後係唔開得彌撒嘅？係因為以前嘅聖體齋係點㗎？早一日夜晚就已經唔准食嘢㗎啦，係成晚。咁啲神父如果要開彌撒咧，就夜晚唔准食嘢。如果你要佢12點幫你開台彌撒咧，佢就12點至12點都唔准食嘢。咁所以點解咧？通常啲彌撒以前啊，講緊以前，一定係朝頭早，越早越好。晨早就要開彌撒，因為 breakfast 啊嘛，知唔知咩 breakfast 啊 ？Big fast 啊嘛，係嘛？開完彌撒咪食得嘢咯。咁其實教會對我哋好好嘅，咁後尾又將嗰個彌撒可以褪後咗，就冇咗呢個12點鐘前唔准開彌撒嗰個界限，係1950年，其實係梵二之前嘅。其實你會睇翻咧，教會喺梵二咧，只不過係一個接翻去前邊所做嘅嘢一路咁去嘅，即係越嚟越咩啊？你會覺得嗱，譬如你而家同你大家當傾偈咁，當講笑咁啦，或者咩啦。咁如果1950年之前咁樣，好似對你哋，你覺得？如果12點前係唔會有彌撒嘅，你哋領聖體嘅機會會多定少啊？少啊，係嘛？你會聽幾多點彌撒啊？有冇人聽下晝彌撒㗎？呢度有啊嚇。以前係冇㗎咯喎，咁係咪嗰啲唔去聖堂啊？唔領聖體啦，唔聽彌撒。個教會好好嘅喎，一路將啲嘢一路變，包括變咗咁多送聖體員出嚟，係咪啊？明唔明啊？咁50年之後，咁就可以下晝去彌撒啦。咁跟住就可以本地文啦，即係以前係拉丁文啦，係嘛？咁一路變翻出嚟啦。咁。有冇人中意拉丁彌撒㗎？呢度有啊？有咩好處？除咗個莊嚴啦，其實現代嘅彌撒都可以做到佢莊嚴嘅，係嘛？你亦都可以用拉丁文開嘅現代彌撒。但係問題，你諗翻一層，即係我唔係話拉丁，即係禮儀上，我唔係話禮儀上係乜嘢啊？即係如果你諗翻以前，如果教會嗰個規例咁嚴謹嘅，你係朝頭早先至有彌撒嘅，下晝冇彌撒嘅，你將自己設身處地放翻入去，你會點樣咧？咁你而家覺唔覺得教會係慈母性教會啊？同意嘅舉手啊！有冇人同意啊？係咪？話呢啲唔舉手嗰啲做咩啊？即係中意一定要朝頭早聽彌撒，係咪啊？慣咗即係中意早聽彌撒，下晝彌撒係冇意義嘅，係咪？唔係嗱，你唔係你都要覺得，即係教會係為人人噶嘛 ，Holy Communion 係咩啊？共融噶嘛，係咪？好啦，
咁啊，跟住係梵二啦，係咪？梵二好多嘢改變啦，係嘛？咁梵二嘅改變其實對送聖體員係咪都一個好大嘅影響啊？即係如果冇梵二，可能冇我哋啊。不過大家淨係講梵二，咁啊唔知咩叫梵二啊？你唔了解咩叫梵二啊？其實係梵蒂岡第二次大公會議嘅啫。咁其實可能好多嘢都係之前準備好，即係一代傳一代，一代傳一代咁，跟住係到某個時段，嘣一聲將佢 document 晒，即係 approve 晒，全部咩咁樣，即刻出晒嚟，明唔明啊？係咪啊？咁所以個梵蒂岡第二次大公會議就落實咗好多嘢，尤其是包括禮儀啊，對於教友個所有啊。其實就算係守齋都係啊，四旬期大家都唔使成個40日守晒齋嘅，係嘛？你知唔知隔離嗰啲東方教會啊，四旬期要40日守晒齋噶？我哋唔使嘅喎，我哋好輕鬆嘅啫。最多係咩啊？聖灰星期3、受難星期5，咁啊2日嘅啫。咁啊，仲有冇啊？冇噶咯，即係一定要守嗰啲冇噶咯。咁譬如星期5嗰啲小齋嗰啲，都係你寬減咗噶啦，你可以用其他方式去取代噶啦嘛，係咪？即係順帶問，做送聖體員領洗咗幾耐噶？最後生嗰啲1年嘅有冇？啱啱領洗，點解會做送聖體員嘅？未做嘅係嘛？即係有興趣做啫，神父揾你嘅，唔係自己自發性啊？自發報名2年嘅有冇？冇啊？3年咧？3年都有，你係點啊？嗰度嘅教友 invite 咗去參與，教友 invite 㗎5年有冇啊？5年你一點？神父揾你啊！嗱，你踢緊波一都係啊！10年咧？10年啊嘛，領洗10年，係10年做咗幾耐啊？未做過，都係而家神父揾你，善別揾你啊？唔係神父嘅，你咧係咪神父揾你啊？神父揾你，劉德光揾你，劉德光喺上邊嘅喎。你做緊嘅嘛？做緊嘅20年咧，係你以前點啊？未做20年都未做，30有冇啊？40有啊？40做咗幾耐啊？做咗幾耐？34年教友，唔係有做咗送聖體員嘅啦，未做。點解會有興趣啊？想做四品啊5品嗰啲，其實係受邀請咯，受現任嘅非常務送聖體員邀請。另外第二樣真係可以接近耶穌咯，可以接近耶穌，係好啊，好，咦 ，OK， 嗱，咁啊，去到梵二嗰陣時係咩啊？咁1972年8月15號，教廷就頒布咗一個叫某些職務嘅自動宗座詔書，就將呢個小品交叉咗啦，冇咗咯，小品冇晒咯，係啊，只係保留乜嘢啊？小品有2個保留翻，就係輔祭員、讀經員。呢2個讀經員、輔祭員即係乜嘢嚟㗎？你有冇聽到而家譬如你升神父或者升執事之前，佢哋會領咗輔祭職、讀經職？嗰個讀經職、輔祭職就係保留翻嘅輔祭員、讀經員嗰個品啊。咁咧，平信徒都有讀經員，平信徒。即係最近教宗講咧，即係方濟各教宗啊，就話咧，平信徒其實都可以領呢個讀經員、輔祭員。
甚至乎係女士都得嚇。咁因為呢度以前咧72年嗰陣時咧，因為梵二嗰個咧，佢係第一樣嘢，佢將乜嘢啊？將神職同埋個職務，即係 minister 同埋神職係分開。即係因為整個教會係屬於大家嘅，即係呢啲詳細應該係你哋要睇嗰個教會憲章。即係成個教會係屬於大家嘅，唔係你開台彌撒，唔係淨係主要，唔係淨係神父揸晒 fit，即係唔係淨係成神父做服務，大家都會服務大家，咁樣先至點啊？覺得比較咩啊？有冇共融啲啊？嚇！即係你又會服侍我，我又服侍你，即係洗腳，互相洗腳啊！係咪？明唔明啊？嚇！咁由呢度開始咧，咁就教會會執過晒啲位嘅，即係嗰啲嘟嘟唔見晒，咁啊嘟嘟，咁而家就由頭執過晒啲位喺呢個某些職務嗰度咧，之後咧就大家會發展一啲信有嘅禮儀職務出嚟啦。咁大家都會見到好多噶，而家有 Ashes 啊、服務員啊、收奉獻啊，各樣都有噶，係嘛？甚至幫手攝影啊，即係禮儀上嘅招待啊，或者係完咗排凳啊，點樣準備啊？咁啊，教會會一路發展。咁送聖體員亦都係其中一個發展嘅東西。有冇問題啊？去到呢度，好啦，咁啊，而家即係開始講翻啦。送聖體員嘅起源同埋發展啊，即係都係一樣嘅。梵二大公會議嘅禮儀革新啦，1969年就頒布咗一個叫做信仰守衛嘅訓令。咁咧就教區主教可以向聖事部或者傳信部申請委任平信徒作非常務送聖體員。明唔明呢個係點啊？即係話咧，以前咧，如果有個神父佢好老啦，送唔到聖體啦，佢想揾一個教友幫手送聖體，或者喺彌撒或者出去啦嚇，佢係要點啊？要向邊度申請啊？唔係去主教喎，向聖事部或者傳信部喎。聖事部同傳信部喺邊度噶？喺羅馬嘅。即係69年嗰時，如果你有嗰個非常務送聖體員咧，佢咧就要喺傳信部嗰度申請，你先至可以做嘅。咁即係話咧，如果大家喺69年，你哋喺呢度咧，就全部都要去羅馬申請，你哋先至有得做，係咪？即係呢個係初步嘅發展。咁仲有咧，通常咧都係會俾啲咩啊？都係會申請嗰啲乜嘢嘅副祭員，即係領咗副祭職嘅副祭員，佢哋都係可以做非常務，即係以前係叫做特別啲嘅送聖體員啦，即係而家叫非常務送聖體員啦。咁通常除咗如果冇咗嗰啲副祭員，先至會係到其他嘅平信徒，因為手續非常嚴重啊！要寫上羅馬，好似大家而家做咩投訴咁啊！大家而家只係投訴先會寫喺羅馬噶，係嘛？講笑啫。好，咁呢個69年嗰陣時嘅狀態啊。好啦，咁到73年又點咧？73年就出咗個無限慈愛嗰個訓令啦。喺入邊咧就提出咗嗰個指引啊，就准許教區教長在下列情況之下咧，就委任送聖體員。邊個係教區教長啊？香港而家主教係嘛？香港教區主教就係香港教區嘅教長，即係同埋佢個主教嗰個叫咩啊？主教團入邊嗰啲下主教啊、副主教啊、秘書長啊，各樣嚇，就堆埋一堆，就教區長咯。即係喺呢個係1973年嗰陣時就要69至到73喎，70、71、72、73 4年就要去羅馬申請，73年咧就要向主教申請。咁啊，主教申請咁啊點啊？係咩情形先至會批啊？即係先可以申請嘅，其實唔係批。缺少聖秩人員，聖秩人員大家知唔知係咩啊？知啊嘛？即係神職人員啊，即係神父。
嗰陣時係好少執事嘅，執事通常都會升神父嘅，以前嗰啲即係冇終身執事嘅嗰陣時，73年即係缺乏神父主教啦或連正式嘅副祭員都不在場嗰時先得。咁如果有個正式嘅副祭員喺度咧，就係俾嗰個副祭員做噶啦。咁大家明唔明嗰個副祭員同我哋嗰啲小朋友副祭係有咩分別啊？啊，一樣啊？唔同啊嘛。嗱，大家知道唔同啊。唔好嗰陣時咧，有人話啊，你哋啊，啲送聖體羊唔准洗聖爵啊，要副祭洗啊，因為嗰度羅馬尼撒經書話要副祭洗啊嘛。跟住揾個8歲嘅小朋友去洗啊，唔好搞亂啊！即係嗰度即係還義之後發展咗好多嗰啲小朋友嗰啲副祭祭台服務員啊，同正式任命嘅副祭員係唔同噶。雖然都係服務祭台，希望佢大個一路咁上啊。OK， 或當以上嘅人員因為牧齡纏身或者年紀老邁而不能親自送聖體嗰時，即係點啊？老啦，企喺度企唔到，咁你就幫佢坐啦，或者佢坐喺度送，或者佢仲得慢，咁喺彌撒入邊你就會幫佢送啦，係咪？咁仲有你出去，佢又去唔到醫院，又探唔到喎，咁就你會幫佢去探咯，係咪？咁可以申請咯。咁啊，同埋領聖體嘅人太多，幾時會領聖體嘅人太多啊？以前人係唔敢領聖體嘅。你而家見到我哋台彌撒好多人領聖體，係咪？如果係以前梵二之前嗰啲彌撒冇人領聖體嘅，知唔知係點解啊？因為梵二之前咧，大家有啲超級罪惡感啊，只係邊一刻咧先至會領聖體啊？死嗰下啦，嗰下當然啦，嗰下辦咗告解先領嘅，仲有係辦咗告解即刻領嘅，你知唔知噶？嗰時係咁噶嘛？嗱，去辦告解，辦完告解即刻話俾神父聽，我要補領聖體啊！即刻神父就俾聖體你嘅，即係好似我哋以前嗰排沙士咁咧，即係唔係彌撒入邊領聖體嘅，神父即刻攞你辦完告解嗰下最乾淨，即刻領聖體，遲啲都唔得，遲啲你都驚，去彌撒就唔領咯。咁辦完之後，我哋嘅轉變晒啦，係嘛？大家都可以即係有意識地、主動地去參與同埋服務大家，邊樣好啲啊？咁大家覺得啊？而家好啲啊？喂，做個投票啊！而家好啲啊，舉手啊！係咪大部分啊？以前好啲咧？啊？喂，以前好啲啊？喂，同阿周書記講下，會唔會復古咧？我哋點解以前好啲咧？我都想聽下。唔使咁多送聖體員，係咪啊？同唔同意啊？係咪？喂，或者你講下點解？身體乾淨啲，即個 spirit 乾淨啲，然後先迎接耶穌嚟到我哋個身體入邊。係你呢個係啱㗎，其實即係大家，但係咩叫乾淨啲嗰個比較啊嘛？D 啊嘛，因為問題，即係好似以前咧，大家有冇聽過咧？大家以前有冇？你有陣時咧睇翻嗰啲舊嘅東西咧，你會見到咩？300年傳大赦，念一篇經就有咁樣，一篇就500年，一篇就800年咁，知唔知係咩嚟㗎？而家冇咗幾多百年㗎呢個咯，而家就係傳大赦咪傳大赦咯。或者以前嘅人嗰啲 concept 同我哋有少少唔同嘅，咁睇下教會一路咁樣。即係發展咗咧，一路有啲轉變，所以有陣時大家你睇翻啲舊嘅書咧，唔好即係唔好淨係睇住舊嗰啲書嗰啲文字，即係譬如你話念篇天主經有幾多百年傳大赦喎，咁你而家又攞翻出嚟照講，咁已經係變咗。即係譬如你而家話特殊送聖體員或者特派送聖體，已經唔係呢個名啦，即係而家係非常冇送聖體員啦，即係啲嘢會一路咁變嘅，其實教會係一路咁發展咧，隨住大家一路咁樣去，即係教會係大家噶嘛，咁即係所以嗰個發展，即係好似一個 pendulum 咧，其實擺落一路擺嘅，你有陣時過得太過呢邊咧，又會翻去呢邊，咁最緊要大家係點啊？
愛天主係咪？尊重天主。咁你就算做送聖體員，你第一樣嘢都係啦，係咪？要點啊？恭敬天主，對聖體熱愛係咪？好啦，咁就可以有委任評述，或者因為領聖體嘅人太多，係咪？而家太多拖到時間好長，主要係乜嘢啊？都係主日彌撒啦，係嘛？會拖到時間好長。喂，下一台又嚟咯，呢台都未領完聖體喎，啲人已經到晒咯，嗰啲咁你咪要委任多啲送聖體員去幫手咯。咁就向主教嗰度申請嘅。好啦，咁頭先講嗰3點咧，喺呢個1983年天主教法典2030年203條嘅第3項，同埋910條嘅第2項，羅馬尼撒經書總論2002年嘅100條，救贖訓令嘅2004年都有重申過呢3點嘅，即係話咧，委派送聖體員，即係講緊我哋呢啲平信徒送聖體員，係應該遵守呢3點嘅，仲有就係話委派啊嘛。就唔係你自己想做就做嘅，當然你自己想做，你係有一個類似你有一個召叫或者乜嘢，你同神父傾下。但係送聖體員嘅委任咧，唔係好似一個善會咁樣，即係你裝咗入去，你就係送聖體員，係調翻轉，你係送聖體員，然後送聖體員一齊先有呢個送聖體員組，係一個職務嚟嘅，就同善會有啲唔同嘅。咁呢一點大家可以留意下。咁呢度都有提及啦，臨時委派又得唔得咧？咩叫臨時委派啊？原本可能一個神父年紀老埋，跟住有一個送聖體員幫佢，咁啊諗住2個人都搞得掂啦。咁點知突然間嗰個送聖體員又病咗，又嚟唔到咯。咁點算？咁神父就唔掂噶啦嘛，係咪？你想佢快啲上去咩？送唔到噶。咁啊點咧？咁你可以神父可以臨時委派嘅。臨時委派當然見到一樣嗰個頭先嗰個條件點啊？有副祭員啊，唔係講嗰啲副祭啊，副祭員或者大嗰啲，或者神父識佢嘅人，即係優先啲啦。咁跟住如果唔得，你都聽彌撒，見你聽到好留心，你出嚟幫手啦咁啊，咁都未嘗不可，不過要小心，即係佢真係識唔識得領聖體同送聖體。大家做過啦，領聖體同識得領聖體同識得送聖體係咪一樣嘅咧？唔係啊，講嘢都唔同。呢個係聖體，基督聖體係嘛？呢啲係下2堂先講嘅，講嘢都唔同。即係嗱，識得領聖體又未必識得送聖體，有冇啲識得送聖體又唔識得領聖體嘅咧？有冇啊？冇啊？教友實識啊？你唔好話喎，教友未必真係實識嘅喎。唔知點解嘅，即係我以前我媽咪都係嘅，成8年教友咁，你去到個送聖人話佢唔係咁領啊，唔識領啊你，跟住佢話就係邊個話我啊咁啊？你其實有好多嘢咧，嗱，不同堂區有少少有啲唔同啦，或者地區啦，冇講堂區啦。你去到美國領聖體同香港領嘅聖體係咪完全一樣啊？個方式啊，講方式啊，基本上係一樣，但係有少少都會唔同嘅，係嘛？咁譬如領聖血，佢哋係成杯飲啊，我哋唔係啦，係嘛？咁有啲地方，譬如歐洲有啲地方淨係送聖體啦，係嘛？我哋就會鼓勵送埋聖血啦，咁呢度其實係一個發展啦。當然，即係唔係話規定一定要送聖血，要唔送聖血咁即係嗰個送聖血其實係一個神學。佢有一個觀念嘅，其實即係凡而一路發展出嚟嘅，更能表達到耶穌嗰個咩啊？嗰個訓導啊，或者係嗰個聖體嗰個意義啦。even 羅馬尼撒經書都有講嘅。咁當然你話冇聖血都得嘅，冇聖血咁聖體咪有聖血聖體咯，係咪？
咁但係你整一個你即係其實同大家講一樣即係一樣啦。你開一台彌撒係咪唔唱歌都得咧？係嘛？係啊。咁點解台主日彌撒要揾嗰啲 choir 咧？嗱，隆重啲啊嘛，有即係你個表達好啲啊嘛，靚啲啊嘛，係咪？一隻歌係3倍祈禱啊嘛。咁你領聖血同唔領聖血，其實都係咁嘅意義嘅，係嘛？咁即係你想快嘅，好快啊！嗱，你話有啲人話，喂，唔領聖血簡單啲，我唔使安排咁多送聖體員啦。true 喎，呢個係真喎，即係等於攞台彌撒，喂，好趕喎，唔好唱歌，全部唔唱 drop 咁啊，念晒佢，好快噶嘛，一樣嘅，即係你要個彌撒要大家去服務，一個服務點樣令到人哋去走向天主嗰度啊？其實我以前個神師教我，你唔好理嗰樣嘢係啱與對，即係表面上嘅啱與對，最緊要係佢帶你走向天主嗰度。如果嗰樣嘢就算表面上好神聖，而令到你離開天主嘅，你都唔好 join。即係嗰個基本，你係要走向天主嗰度咯。即係所以你喺度，大家喺度拗咧，話點樣好啲，係冇意思嘅。即係最主要係點樣令到人哋走向咗天主嗰度。你嗰個堂區，你點樣做法，令到你嘅教友會更加走向天主嗰度。即係唔係走去茶樓，快啲去飲茶。雖然大家都係一個餐啊。好啦，繼續咯。咁啊，胡書記咧，知唔知邊位胡書記啊？大家都知係嘛？1982年咧就頒布咗一個叫做聖體至聖聖體牧函，正式咧就批准咗喺香港教區設立非常務送聖體員。本個堂區同埋其他教會團體按聖事部嘅文件所述，確實嘅需要，可以向主教申請，在主教得到批准後，可以在該堂或團體設立非常務送聖體員。咁呢個同頭先又有咩唔同咗啊？即係胡書記頒布咗呢個至聖聖體牧函之後，咁啊點啊？有啲咩唔同啊？個委派送聖體員同頭先1973年咁點？有咩唔同啊？嗱，第一個係羅馬啦，第二個係主教申請啦，即係教長申請啦。咁呢個都係要去主教申請嘅喎。咁同頭先有咩唔同啊？知唔知啊？係香港啊，頭先都係可以，香港都可以㗎。羅馬就再早5年啦，即係5年後就已經可以向香港主教申請㗎啦嘛。咁呢度有咩唔同咗啊？其實呢度用到而家都係根據呢度㗎啦。嗱，知唔知啊？我唔係好記得，但係有兩個位，頭先唔係聖事部嘅係咪？係咪聖事部？第一個聖事部。第二個同埋堂區同團體，頭先好似冇提團體。我錯。我嘅意思係邊度團體啊？我都明。堂區團體嘛？教會團體嗰啲係咩？譬如修會啊嘛，即係嗰啲教會，所謂教會團體咪即係譬如加洛撒人個修會啊，嗰啲修女啊，或聖保祿修會個修會啊，或者啲修士啊咁，有咩唔同咗啊？嗱，呢個咧就係你只要第一次，你個堂區或者你嗰個團體未有送聖體員嘅，你向香港教區書記即係主教申請過一次之下咧，佢批咗之後，你嗰個團體嗰位負責嗰位主任司鐸啊，或者係長上啦，總之就可以佢自己去委派送聖體員，係咪？即係你好似你哋而家一樣啊！你而家就係變咗就係堂區個主任司鐸就委派啊嘛？點解？因為初我哋 promote 嗰時，未有啲堂區未有送聖體員嘅，佢第一次佢就要向書記申請啊！我而家想委派送聖體員啊！呢個堂區你批唔批啊？咁啊批咗咯，批咗之後第二次委派就唔使噶咯，就主任司鐸就可以委派你噶咯。咁你主任司鐸可以委派，但係就唔係話好似頭先。不過大家我唔知道你哋點樣。你想做送聖體員，我參加送聖體員組，你就係送聖體員，就唔係咁嘅。即係個 official 係唔係咁嘅。不過你個
堂區個本堂神父點樣做，我哋干涉唔到啊。應該係由佢嗰個，即係其實係由主教嗰個權力，俾咗個堂區神父嗰個權力去委任你去做送聖體員，而你就係堂區主任司鐸嗰隻咩啊？隻手啊，佢嘅 helping hand 啊，即係神父委任咗你，唔係代表佢坐喺度唔使理嘢嘅，即係佢係睇住佢隻手點樣喐，點樣去幫佢做嘢啊！即係譬如你出外探送聖體俾啲老人院啊咩，唔係代表話神父唔理嘅，完全就係呢個老人院我送嘅，神父你唔好搞我嗰啲嘢，唔係咁噶，你要同佢協調噶，或者去辦告解啊，或者間唔中神父去一次啊，即係各樣啊，即係神父都有佢嘅責任，佢一樣做嘅。只不過佢咁樣做法咧，譬如我而家得2隻手，即係個神父有7手8臂咯，唔係我七個送聖體員啊，8個男士送聖體員咁咪7手8臂咯，咁就可以去好多個老人院做啦。咁或者佢一個月先去一次，一個就輪翻住啊咁樣。咁呢啲視乎你哋堂區自己嘅安排咯，咁你明白？即係去到胡書記1982年嗰個委派嗰個分別，同以前又唔同。即係以前咧，我哋做送聖體員要主教批准先做得㗎，要主教批准，個個都會咁講。咁主教批准咗，而家咧就係要本堂神父批准先做得㗎。人哋聽唔到啊嘛。我想問，咁我個堂區主任司鐸批咗我哋可以做啦，咁我係可唔可以去第二個堂區度做嘅咧？唔得㗎。我一陣會講。你搬咗屋，你都可以翻去。如果去搬翻去舊嗰個堂區做嘅，遠咧就另外一個問題。咁你或者係你個神父 refer 咗你去第二個堂區嗰個神父度，咁咪得咯。OK， 我一陣間會講嘅，其實一陣間會講嚇。咁呢度明唔明？得啦嘛？呢度同以前有咩唔同咗？好啦，胡書記啊呢位啦。頭先驚，因為上一次我有一次講 talk 咧，問大家識唔識胡書記啊？個個話我唔知邊個胡書記，你哋知係嘛？知係。好啦，咁你都可以係啦，咁你都可以分享下啦。佢嗰個至聖聖體牧函其實有一度咧，嗱，你會見到寫住咩？特殊送聖體員嘅以前。而家係非常冇啦，而家你見到寫住特殊啊，錯投訴錯係咪？但係以前係叫特殊送聖體員嘅，書記自己寫即係非常冇送聖體員，而家所謂嘅，而家叫嘅嗱，特殊送聖體員是堂區內協助神職人員，而不是取代他們嘅職務。司鐸要繼續探訪病人老人，給他們送聖體，舉行修和聖事同埋傅油。主日同埋節日感恩祭時，主祭隆重地把聖體交給送聖體員，這可以提醒信友，在他們團體中有些成員由於年紀老、健康問題不能參與感恩祭，我們應為他們代禱。有冇堂區而家係咁做噶？你哋出去送聖體，你個神父會唔會隆重咁話俾其他人聽？我哋有啲送聖體，有啲領聖體嘅兄弟姊妹，因為佢有病啊，唔嚟得聖堂啊，有冇話？冇啊，有啲有，有啲冇啦，係咪？嗱，冇嗰啲翻去研究下嗰個禮儀可以點樣表達翻俾其他嘅兄弟姊妹知。如果唔係你自己數下攞咗聖體，自己出去送，冇人知。共融聖事嗰個意義何在？點樣共融？你個堂區係啫，有啲堂區唔係噶，有啲堂區自己攞噶，係咪啊？有冇啊？呢度有冇啊？你個堂區係啫，即係有啲堂區咧係神父叫個送聖體員，你去攞啦，自己攞得噶啦，咁樣嘅。咁你都可以諗下點樣。即係令到其他嘅兄弟姊妹都知道我哋要關心嘅
嚟唔到聖堂嘅兄弟姊妹，即係呢一點就係以前胡書記所提及嘅。仲有係講到咩啊？上邊第二段嘅紅字啊，主日啊、節日、聖誕節、農曆新年啊，他們負責送給家或者醫院、老人病人院分送聖體。但係而家我哋係咪聖誕節放假、農曆新年放假、歲晚收爐，唔送聖體，同佢屋企講，有冇咧？可以反省，大家即係咁多年啊，其實應該係要反省下，係嘛？即係我哋以前咧，即係最初嗰陣時，嗰啲講座去有一個即係領個聖體，然後拎出去送聖體咧，係即係喺彌撒入邊咧，係出外送聖體嘅送聖體員係行翻上祭台，然後喺神父嗰度領個聖體盒，然後一齊離場。咁然後神父仲講幾句嘢，話嗰啲有啲兄弟姊妹嚟唔到聖堂啊，佢係即係病咗或者咩，你哋為佢祈禱啊。咁我哋而家派遣呢幾位送聖體員去幫大家去同佢哋問候啊，同埋帶俾佢哋聖體聖血啦咁啊。OK， 即係呢個少少嘅分享啦。好啦，咁呢位識唔識啊？識聖本篤嘅係。呢位就係楊正義神父過咗身啦，咁佢當時咧就係1982年嘅禮儀委員會嘅 chairman 啦，咁佢就係幫胡書記成立呢個非常務送聖體員啦，即係而家叫嘅。咁佢嗰個講咩咧？嗱，其實不過我唔知播唔播到聲，有冇聲㗎呢個 ？OK， 嗱，唔得啊！冇有嘅，係有嘅。咁咧，阿楊神父就話咩咧？領聖體嘅人太多，有咩原因喺香港設立呢個送聖體員咧？就係領聖體嘅人太多啦，以致時間拖延得太長。82年開始啦，即係已經梵二嘅功力出咗嚟啦，係嘛？好多人領聖體啦。咁你主日彌撒，好多人領聖體排到好長啦，神父又比較年紀大啦，咁你送聖體員就可以幫手啦，係咪？第一樣啦，第二嘅令到教友能夠領聖體同埋聖血。第二樣即係成立送聖體員，其實本身嘅原意就係話可以希望咧，所有教友都可以領聖體同聖血，咁咪要長啲咯，時間咪要耐啲咯，人手咪要多啲咯，咁咪需要咁多人咯。咁如果大家都唔需要領聖血，可能少咗一半噶咯，呢度得翻，譬如而家140人就得翻70人噶咯，係啦，咁仲埋擺聖體送俾喺醫院同埋老人院家裏嘅長者啦，不便參與聖堂嘅信友啦，係講緊咩啊？主日啊，你幫手送聖體啊，當然你唔係一定，而家可能你個安排好難啦，但係其實個原意都係主日啊嘛，識唔識念10誡啊？第3誡係咩啊？守瞻禮主日，守瞻禮主日，唔係你定嗰日，明唔明啊？主日咁即係個原意係咁啦，即係都希望大家即係盡量去滿全翻啦。其實主日其實教會出過一個牧函之類嘅嘢咧，係講主日。即係主日嗰個重要性，點解我要主日啊？唔係星期一啊，唔係星期二，我係星期一教友，你係星期二教友，得唔得咧？咁咪可以分散咯，係咪？唔使咁爆啊！主日有佢嘅意義㗎，即係大家都要知一知啊！其實主日講主日喺特殊情第4樣啦，大家有冇聽過呢樣嘢？特殊情況下冇神父主持聖體儀式，知唔知係咩嚟啊？你有冇人做過啊？冇做過，你做過，你知係乜嘢？做過講兩聲啊，講一講係咩嚟啊？因為我哋個堂區好大嘅，我哋主院堂區嗰陣時好大嘅咧，咁神父唔係咁多咧，咁嚟唔到我哋平洲開彌撒，咁神父話你哋可以即係讀書信啊，讀福音可以閱讀，跟住可以送聖體俾啲教友咯。就係要神父批准先得。係，除咗神父批准，其實通常都係要最高人士批准啦。當然，即係如果唔係，搞唔掂啦，唔使神父，嗰個神父做一台彌撒，跟住全部你哋做啊。
即係唔好立亂嚟啊！嗰樣嘢，當其時點解會有呢個咁嘅想法咧？諗到好長遠嘅喎。假如香港97之後冇咗啊，咁點咧？係咪？因為嗰陣時有啲神父唔知啊，明啊？錄影緊㗎。你哋講下，咁所以咧，送聖體原來喺當時一路嘅 planning 咧，都係有一個好重要嘅任務嘅，特殊任務，所以好特殊送聖體原。但係而家係非常務，唔好亂嚟，係咪？係嘛 ？OK， 好啊。送聖體原嘅角色，我呢度講送聖體原，即係講非常務送聖體原啊！你唔好一陣就捉我自殺啊！角色係乜嘢？教會嘅肢體，教會嘅服務員，明啦？唔使多解釋。神職人員嘅協助者，明啦？頭先講咗啦。堂區之間信友，尤其是病人兄弟姊妹嘅橋樑，做唔做到啊？有冇人忽略咗呢一點啊？橋樑好緊要嘅喎，嗰個嚟唔到聖堂嗰個。靠晒你嘅喎，係咪啊？係咪靠晒你或者你個團隊啦？我唔知道你哋嘅安排啦。你其實可以一個團隊去服侍一位幾位一齊咁樣，你哋諗啊。即係其實就算出外送聖體原都唔好將佢點啊私有化咗佢啦。即係咪淨係我嘅？你哋唔鬥得，其他人唔鬥得，神父唔掂得，淨係你去探佢，係咪？捐獻你又拎唔拎俾神父啊？記住拎翻俾神父，拎翻俾堂區，係咪？千祈唔好咁做。即係而家都鼓勵新一派嗰啲都好似有個團隊咁樣做嘅，係咪？即係幾個人或者幾個人去服侍幾個啦。即係譬如3個服侍翻3個，咁你可以2個一齊去送都得噶，係嘛？我哋送聖體原要讀埋經噶嘛。如果你出外送，其實嗰個儀式同你出外送聖體都係咁上下嘅。你讀經送聖體就冇咗成聖體嗰 part。哇，靜晒，受佢操控啫。點啊？明唔明啊？明。咁你要送聖體要帶啲咩去啊？雖然呢堂我唔係講嘅九節課啊，講緊橋樑啊，唔好講九節報住咧。點樣做橋樑啊？聖體盒仲橋樑啊？淨係同教會嘅橋樑啊嘛，你要將堂區嗰啲 information 啊、報告啊、公教報啊，即係佢翻唔到嚟聖堂唔知道嘅嘢，你要話翻俾佢知，令到佢知啊嘛。共融聖事啊，領共融聖事啊嘛。係咪佢入邊嗰個？哎呀，睇唔到添。啊，睇到啦，好啦，咁送聖體原職務有啲咩嘢啊？送聖體就咁點啊？有咩送聖體啊？堂內送聖體。堂外送聖體，咩叫堂內送聖體啊？彌撒上送聖體就堂內啊，記唔記得沙士啊？冇彌撒都要送聖體嘅，係嘛？有冇人記得啊？唔係沙士啊 ，Covid 啊，係啊 ，Covid 冇彌撒都淨送聖體噶嘛，有噶嘛，
咁都係堂內嘅喎，喺聖堂入邊做嘅送聖體，即係頭先姊妹嗰個只係聖道禮，然後送聖體又係堂內啊，甚至乎以前頭先講喎，啲教友要好純潔先領聖體，補領聖體，辦完告解即刻領聖體，嗰啲都係堂內嚟嘅喎。咁仲有呢啲咩？呢個係堂內嘅堂外啊，堂外大球場彌撒嚟嘅咯喎，呢個係懷唔懷念啊？有冇人參加過啊？呢啲有懷唔懷念啊？懷念啊！不過做嘢要好辛苦，好多啊！呢個係咩啊？係堂外，但係彌撒內啊，咁都有嘅啊。咁我呢度順帶講講啦。咁啊建議嘅送聖體員嘅服飾啦，係咪？大家都係咁噶啦，深色褲、淺色恤衫，打翻條我哋黃色嘅呔，有啲攬個聖牌係嘛？係嘛？大家知唔知道？其實我哋初期嗰陣時咧，嗰個未有黃色呔嗰時係點噶？冇，我唔記得攞幅相俾大家睇啊！以前咧，我哋都係打紅色淨色紅色呔，咁嗰個而家嗰個聖牌咧就係再攬埋個聖牌喺嗰條紅色呔上邊嘅。咁深尾咧就整咗呢條呔黃色呔，咁個聖牌咧就你哋再發揮你哋嘅小宇宙，就個不同嘅堂區有不同嘅用途啦。咁有啲可能整個 T-shirt 咁上下嘅嘢都放個聖牌，有啲就咁藍聖牌冇打呔咁樣啊，各樣啦。咁都既然講開歷史啊、服飾啊咁大家都提一提啦嚇。最主要其實送聖體員嘅服飾係咩？要咩啊？唔係淨係黑色白色嗰個問題啊，最緊要端莊啊！你唔好一陣白色嘅底衫，整條黑色原子褲，我着足晒嘅喎，你叫嘅喎，黑色白色，最緊要端莊啊！送聖體員，明白？即係唔好捉字蝨，因為好多時咧你寫出嚟好難寫嘅即係譬如大球場咁，你叫佢着白色上衣，尤其是女士啊，女士你又唔可以叫佢淨係白色恤衫啊，咁白色上衣咁啊，黑色下身啊，褲或者裙都得咁啊，褲整條瑜伽褲，整條 T 恤咁啊做尖㗎嘛，咁你就唔端莊啦嘛，即係唔係話你唔靚啊，即係最緊要端莊係咪？即係要接受。好啦，送聖體嘅職務啦，頭先其實都講咗嘅。當唔夠神職人員喺禮儀中協助分送聖體聖血啦，協助把聖體聖血送俾喺家中老人院嘅病者啦。送聖體員唔係取代神職人員啦，而係協助佢，尤其是神職人員仍要按時探訪老弱病者，為他們施行告解聖事。咁你哋都要幫手嘅喎，咁神父唔知得幾時去俾送告解聖事嘅喎，你哋可能要定期安排下，或者點樣都要即係幾方面嘅溝通啦，係咪？喺香港教區咧，批准非常務送聖體員，也可以喺彌撒或者彌撒中或者彌撒後協助清理祭器。呢個點解我要特登寫咧？因為曾經你大家好好學咧，就睇咗嗰啲，即係我頭先講過啦，睇咗個羅馬彌撒經書就話要附祭先準洗啊，送聖體員就唔使得，咁啊搞出嗰個我作出嚟嘅笑話啦嚇。咁咧實際上咧嗰陣時係應該係陳日君樞機嗰時咧，其實佢已經係批准咗我哋嘅送聖體員可以幫神父清理嗰個祭器，即係聖爵點樣洗啊，或者係嗰個聖體盅點樣洗啊？不過今堂唔係我教，咁大家要知呢個係其中嘅你哋嘅一個要知嘅嘢，因為你做送聖體員，當你就算你出外送聖體，你個聖體盒點樣清理啊，你都要知嘅咁所以咧就唔好話送聖體員唔使得。好。咁非常務送聖體員除咗喺堂內堂外清理祭血
仲有咩嘢可以做到啊？大家諗有冇啲咩可以做到啊？即係呢度，如果做緊送聖體員嘅，有冇人即係堂外之外，仲有其他嘅職務噶？有冇諗到啊？同聖體有關嘅有冇啊？冇葡萄酒冇餅啊！嗱，餅酒嗰啲就係你嘅控制範圍啦，你要知啦。咁仲有陣時嗱，不過唔係話一定啊。如果有執事啊、有神父啊，或者係一定要神父批准啊，即係你本堂神父批准。其實有陣時你明供聖體、送聖體員，其中都可以幫手咧，就係將個聖體由聖體櫃攞出去個毫光嗰度。咁當然神父要批准啦，執事冇仔，即係冇執事啦，或者咩咁先至會啦。咁呢啲其他仲有之類啦，即係總之同聖體有關嘅嘢，其實送聖體員都可以諗得到嘅。不過最主要都係堂內堂外同埋清理聖爵。好啦，咁呢個講翻送聖體員嘅甄選啊，咩人先做送聖體員咧？咁即係唔係話即係點都要 set 啲條件啦，係咪？係嘛？大家都會自動符合噶啦，係咪？係咪需要有咩啊？相稱嘅信仰、道德生活，並熱愛聖體、基督聖體，關懷老病弱者。有邊個唔係啊？呢度嗱冇啊！大家同意係嘛？大家都有聖德啊，道德生活啊，基本上係受團體歡迎同埋接納嘅信友。有冇人不受團體歡迎啊？呢度冇啊！所以點解要寫呢個咧？即係有陣時唔好爭拗咧。譬如有陣時有啲教友話呢個唔做得，嗰個唔做得，呢個乜嗰個乜，咁就已經係即係違反咗呢度啦。咁無謂拗咧，就可以休息一陣先，係咪？等佢過咗氣先。即係基本上你個團體要接受呢個人。咁第三樣要由堂區神職人員選任，並正式在禮儀中委派，於特定期限和地域執行職務。呢點頭先姊妹問啦，呢個重要嘅呢點係要由堂區神父委任選任。咁如果你話唔係話邊個叫我，咁佢就要介紹你俾堂區個神父。咁然後堂區神父同介紹你嗰位介紹人傾一傾啦，或者同你傾一傾咧，就由堂區神父自己決定佢選唔選任你。即係你唔好話考試肥咗腦又唔啱喎，我明明話要 join 咗，你唔 join 唔得。其實係堂區神父頭先講咗，主教已經授權咗堂區神父係負責選任你嘅嚇。咁並正式喺禮儀中委派，知唔知啊？咩禮儀中委派啊？有個委派禮嘅喎，你了解喎？你貼翻嗰本書嘅第8頁嗰度，你可以揾得翻㗎。咁同埋咧，地域指定嘅期限嘅。嗱，你唔好諗住話我做咗送聖體員，我做送聖體員，我永世都係送聖體員。以前係咁嘅，即係好耐以前，羅馬委派嗰啲係咁噶，有好多都係咁嘅，即係好舊啊。咁但係近期即係唔係近期啦，已經近呢幾十年啦，已經係轉咗啦。有個期限嘅，譬如通常係2年續一續，2年續一續，2年續一續，續到你腳震震。咁神父話你唔好啦，你教下人啦，咁啊，即係我咁你可能就停咁啊吓，又或者係2年續一續，2年即係每2年或者每幾多年就由本堂神父決定。嗱，咁到地域，咩叫地域咧？咁即係話咧，你個堂區服務嘅範圍嘅，你堂區係咪有服務範圍嘅？大家知唔知噶？有冇人唔知噶？有冇唔知自己堂區係點樣劃分啊？嗱，譬如你送聖體，你喺自己聖堂啦，咁你聖堂
自己個堂區入邊可能有啲小聖堂啦，係嘛？咁你係被委派邊個小聖堂或者邊個聖堂，咁你咪服侍嗰度咯。咁或者神父委派你出去出邊送聖體，就係你個堂區嗰個範圍啦。譬如呢度紅磡，咁紅磡去到邊度啦？有條街咁就呢個所有紅磡你就可以去送聖體啦。咁你譬如去咗尖沙咀，咁你去唔去得咧？咁你就唔係咁容易去得，唔係唔去得啊，唔係咁容易去得。咁你就要去聯絡尖沙咀嗰個本堂神父咯，或者佢哋嗰邊係點樣可以 allow 你過去繼續跟進翻啦？即係佢委派你去佢個堂區咯，去唔去咯？或者係由佢哋嘅送聖體員去接咗你嗰個 case 去做咯？咁所以你每一個送聖體員自己係要清楚自己係委派做啲乜嘢，即係唔係淨係話我委派咗我任何頭先講過任何嘅職務我都可以做，或者有啲神父係淨係委派你喺聖堂入邊做嘅，有啲淨係委派你出外送嘅，有啲係淨係委派你洗聖著嘅，有啲係淨係委派你做咩？佢唔喺度嗰時幫佢聖體降福攞個聖體，唔係降福啊，降福唔得，聖體明供聖體攞個聖體放喺個蠔缸度，然後神父翻嚟佢降福啊。咁你要知道自己係被神父委派你做啲咩職務，同埋有個範圍，有個地區。咁譬如你喺尖沙咀玫瑰堂委派嘅送聖體員，可唔可以嚟呢個聖堂送聖體啊？唔得，係唔得，又唔可以話絕對話唔得嘅。咁或者佢同呢度嘅本堂神父又傾咗，佢係可以服務2個堂區噶嘛？有啲送聖體員係服務幾個堂區噶啊？咁你最緊要係個本堂神父話得就得，唔得就唔得啊！冇得拗。咁所以就唔好話我總之做咗送聖體員我就乜都得，記住呢樣嘢。好啦，送聖體員已經過堂區正式委派，讓團體知道才可送聖體，係咪？係啊。點解要有個公開嗰個咧？就係話俾其他教友知，我而家委派咗去做送聖體員啦，即係大家都會見到佢，知道佢係送聖體員。唔好咧，鬼鬼祟祟唔委派嘅，咁可能話佢上嚟，點解佢攞咗個聖體啊？咁樣啊，會噶嘛？嗱，原來神父委派咗佢做送聖體員啦，已經。咁你喺公開委派咪大家見到你啊嘛，大家知啊嘛。可唔可以臨時委派？頭先講過啦，可唔可以啊？可以，但係臨時委派嗰啲係點啊？淨係做嗰次吓，淨係做嗰次。咁譬如你委派你做嗰日，就係淨係得嗰日嘅啫吓，嗰個分鐘嗰秒鐘啊。咁其他嘅正式委派就係或者係主日嘅，咁你咪淨係個個主日都得啦。或者你出去醫院，你咪嗰間醫院咪你負責咯。嗱，非常務送聖體員，即係講翻我哋平信徒呢啲啊，就係咩嘅？暫時嘅，有限期嘅，係嘛？係有地域限制嘅，僅限於某個堂區團體內服務嘅。個團體頭先各位姊妹問啦吓，團體即係譬如有啲修會啊，有啲學校團體啊，即係之類諸如此類嗰啲團體入邊啊。咁即係譬如去某一個善會，即係有啲嗰啲叫咩啊？公眾嘅善會啊，有啲即係大家可以 join， 咁佢淨係負責佢自己嗰一個團體入邊嘅送聖體，就係佢只係可以喺佢嗰度做，就唔可以走出嚟做。同埋佢第一次都係要主教批咗先啊嘛。係基於受洗後啊，點解係平信徒都可以做咧？就話基於受洗後作為基督肢體嘅平信徒，被委任來協助神職人員，為方便信友領聖體聖血。係方便信友領聖體聖血，即係委任咗你之後，你嘅堂區嘅領聖體嘅人係方便咗嘅。你唔好搞咗出嚟咧，委任咗你之後咧，佢係麻煩咗嘅，艱難咗嘅，會唔會噶？會噶，你唔好做判官啊！有啲你委任咗你之後，你啊唔俾你領，你啊去辦告解先。嗱，唔係咁樣，即係唔係我哋判斷嘅吓，佢買咗嚟領你就要去領啊，係嘛吓？即係你主要嗰個目的，委任咗一個送聖體員係令到個堂區方便咗，唔好話多個人啊，多隻鬼啊，咁啊搞亂晒啲嘢啊，咁又唔掂啊！
即係大家你個送聖體員組，大家要協調，即係令到嗰樣嘢更加 smooth， 即係你有得幫助。當有足夠嘅聖殿人員能夠送聖體聖血嘅時候，非常務送聖體員不得替代他們。呢個明啦，即係突然間3個神父、4個神父，你就要坐喺一邊協助神父睇住啲教友領聖體嘅啦嚇。即係大家已經唔會介意呢樣嘢啊！即係唔好大家即係，神父嚟咗，明明今日排咗我嘅喎，我唔得閒推咗人，即係明明我原本今日唔得閒嘅，諗住嚟幫你送聖體，你竟然就突然間有個神父嚟咗又唔俾我送咁啊，跟住喺度唔好咁啊！即係如果有神父有執事就做到你啦。咁跟住其次就係咩啊？受任命嗰啲副祭人員。即係副祭員啊，即係準備升，即係香港嚟講啦嚇。咁如果佢都喺度嘅，咁你可以邀請咗佢先到你。咁頭先講嗰個地域嘅限制咧，就係我哋呢啲即係平信徒嘅送聖體員係某一個堂區或者某一個團體委任嗰啲。咁至於你話係副祭員，佢就冇地域限制嘅，因為係成個香港教區嘅嚇。即係譬如終身執事之前領咗副祭職嘅人未領終身執事職，咁佢就係全個香港噶啦嚇，都係全個香港嘅非常務送聖體員。OK， 好啦，點樣處理粵區啊？其實我頭先都提咗啦，係咪？送聖體員就係委派嘅範圍噶啦。如果病人處於其他地區，則先與該堂區嘅送聖體員組或者本堂神父聯絡同埋協調。呢度應該冇問題啦。非常務送聖體係咪善會啊？唔係啊，大家千祈唔好誤會喎。因為非常務送聖體員頭先我都有提及過嘅，就唔係一個善會。善會係點㗎？你裝咗落去你就嗰個善會嘅 member 啊嘛。非常務送聖體員係點㗎？你委任咗你做送聖體員先，然後你幾個送聖體員夾埋先係一個送聖體員組，就唔係你裝落去就係送聖體員。即係呢一點大家要明白啊。好啦，咁啊，聖體聖事大給領受者有咩好處啊？啱唔啱啊？讀出嚟啦，好唔好啊？祈禱來妥善準備，以信德來領受聖事，以基督真正嘅聖體聖事，親臨領受者心中，與他深深結合，使他獲得可貴和喜樂，又充滿聖神的力量，激發信學愛生德，使人在信敬逆境中，以基督犧牲的精神，處世待人，誠行主義，並以基督的愛與教會及眾人共用合一，為主作證，同時聖體聖事，可在人民善美國，又使人天國永生的希望。呢度咧係咪好學術性啊？講係容易啊，寫出嚟容易即係起碼寫咗出嚟啊。做難唔難啊？做都有啲難噶，係咪啊？即係但係就係咁咯，即係唔識點講，所以佢哋大家讀出嚟。有冇人識講啊？分享下大家有冇啊？即係大家領咗聖體之後，有冇發揮到即係同天主嗰個共融啊，關心其他兄弟姊妹啊，或者點樣帶到俾人啊，係嘛？即係需要一啲靈修上，大家即係要點啊？鍛鍊下自己係嘛？即係所以我話寫係容易，講係難，唔識講，唔識教，係嘛？冇得教㗎呢啲。不過你就即係盡量咯，你即係你送聖體
譬如俾個領受聖體，即係喺堂區入邊又係咪都好簡單咧？基督聖體亞曼，基督聖體亞曼，但係你個基督聖體亞曼點樣發揮到出嚟？係嘛？因為你基督聖體亞曼令到人哋領完聖體之後，呢個咩㗎咁樣？因為呢個基督聖體亞曼領完之後，呢個堂區真係好啊！呢個聖體，知唔知？明唔明我講咩啊？即係有陣時有啲點啊，盡在不言中啊，係咪？即係你起碼眼神啊、微笑啊，唔好令到人哋點啊！即係你要點樣帶個天主俾人，係嘛？雖然天主喺聖體入邊啊，但係你係送聖體俾人噶嘛，係咪？你點樣可以令到人哋啊？天主啊，真係喺度啊，係咪？係咪？當然唔會有人係點啊？分享我有啲嘢想分享就係好多時啲教友咧都好中意去神父度領聖體嘅嚇，即係啲送聖體員咧就喺度等神父，我特登兜個圈都兜去啊！但係我突然間有一日諗法，都覺得呢個其實唔係唔啱嘅，因為我做咗幾次送聖體員，我太太成日都叫我，你辦完告解先要好派送聖體。咁我喺度諗緊，即係如果我唔乾淨嘅話咧，我送個聖體俾人咧係冇意義嘅。所以我覺得咧，我哋真係要清潔咗自己先要去做呢一樣嘢嚇。我覺得呢樣嘢係即係我太太鼓勵我寫，但係我好多時都唔記得咗去辦告解，對唔住天主。你識得對唔住天主已經係好好啊嘛！即係其實你點都要即係令到人哋領受到。要分享啦，咁我就都有做外送聖體嘅。我咁做外送聖體啊，必然咧我有幾樣嘢做嘅，就係話笑容咯，即係而家真係講笑容啦。咁一入到去咧，使到嗰個家庭嗰啲嘢就見到我開心，我見到佢開心。咁就都有慰問啊之類嘅嘢咯，咁就同埋佢哋感覺到而且我邊有幾部分做嘅，有福音分享，即係正如記者講離晒延續，咁同埋一個會俾足夠時間去謝聖體嘅，俾足夠時間謝聖體嘅，甚至嗰個教友發咗佢對祈禱方面唔係咁熟。或者啲人嘅打唔記得咧，我幫你一齊念個謝聖體，同埋咧每一次咧我會念用聖母經同我結出嚟，因為只要佢感覺到係愛，同埋因為好強調，我每次同你強調話俾你聽，我哋嗰個信仰嘅價值觀喺邊度就係愛，只要佢對天主嘅關係。係同意嗱，頭先兄弟話告解咁。告解當然需要啦，咁但係你告唔告解送聖體俾你嗰個領受嘅兄弟姊妹，佢唔知噶嘛，係咪？你要表達到，但係你唔好，所以你唔好表達你嘅罪惡俾佢啊嘛，係咪？你要表達翻你送俾佢，你要叫佢，即係你自己衰啫，即係我衰，但係嗰位兄弟姊妹都要去，係得合一共用。想俾一啲好嘅個係啦笑容啊，感受俾個教友。而如果我係清潔咗自己嘅話咧，我俾佢嗰個效果，我會覺得係好啲，就等於啲教友去神父領神父嘅聖體，覺得係好似係好啲咁咯。係啱，其實唔係嘅。嗱，呢啲兄弟啦，其實係一樣。嗱，所以大家咧，嗱，上堂就係大家要點啊？大家要點啊？諗一諗啊，點解人哋唔嚟我嗰度領聖體咧？咁啊，但係你要揾一 team 人諗一諗，大家諗一諗。要第日啲教友見到送聖體員就埋嚟送聖體員嗰度領聖體嘅，神父反而拍烏蠅。你要諗一諗，你點樣可以做到呢點？啊，當然未必
未必你係 ideal 啦。咁即係可以諗一諗點樣令到你自己，令到啲教友會好接受你哋嘅。因為你主要你都係帶佢去天主嗰度啊嘛，係咪？好，咁就算頭先嗰位兄弟你話去探訪嗰度咧，咁但係我以前都講如果出外探訪咧，其實你同佢嗰個溝通好重要啊，即係佢識講咩話，佢識講咩話，即係佢講潮州話嘅，乜其他話唔識嘅，你係同佢猛咁廣東話冇意思嘅，即係譬如佢淨係識講潮州話，你又要揾翻個識講潮州話嘅送聖體員去對佢啊嘛。譬如佢淨係嗰個人係淨係識講英文嘅，你又同佢講廣東話，佢又唔知你講乜，咁又係冇意思嘅。你即係同佢一定要有個溝通啊，即係溝通，喺個溝通之後，仲要帶給佢哋呢度呢啲啦，好多好多，係咪？即係盡量啦當然。咁譬如以前我都有講啊，譬如不過而家應該少好多啦。有啲教友以前咧係淨係識念嗰啲文言文經嘅，咁你都要，我哋又唔識噶喎，咁你唔識你都要識埋，咁咧即係佢先至會自然噶嘛，係咪？譬如領聖體咁，你係我們的天父，佢係在天我等父者，咁你要即係大家個溝通咯，即係其實主要個溝通好重要。好啦，呢度係。聖體聖事對聖體員有咩特別意義啊？對你哋有咩特別意義咯？又一齊讀啦！有冇做到啊？做唔做到？又可以呢個都可以分享下。有啲人做咗好耐係嘛？有冇做到啊？我哋嘅神師會每個月同我哋一齊朝拜聖體嚟到靈修分享嘅。誦讀晚課。誦讀晚課係啦，有朝拜聖體，尤其是係要幫你去送聖體嗰位兄弟姊妹祈禱啦，係咪？咩叫祈禱咧？幫人祈禱，其實可能即係會唔會我哋即係其實呢啲反思咧？我哋成日話，我幫你祈禱，我幫你祈禱，有冇做嘅咧？係點樣嘅咧？有冇人想分享下？點樣噶？為你祈禱呢位，幫佢為佢念一串玫瑰經，係啦，幫佢念一串玫瑰經咁咪為佢祈禱咯。有啲好多，會唔會即係有陣時咧係咩？流於喺個口上，或者有陣時咧有啲祈禱咧會變成一啲點啊？叫咩啊？八卦新聞咁啊！邊個個乜乜今日乜乜咗啦咁啊？你為佢祈禱啦咁。咁然後邊個今日就畢業啊？你又為佢祈禱啦。咁其實你係咪真係為佢祈禱咧？因為你係從中係發放一啲消息出嚟咧，係咪？值唔值得我哋反省下咧？係嘛？即係好多時咧，譬如而家科技先進咗，啲 WhatsApp 咁，可能好多呢啲咁係咪真係我哋有做到嘅咧？我哋會唔會喺聖體之前真係為呢樣嘢做咧？咁嗰樣嘢係咪又值得你為佢而做咧？係嘛？即係好多即係有啲思維諗諗啊，係嘛？即係好多時即係好似流於呢個口中咧，你做送聖體員啊，我要咁啊，今日要咁啊，今日咁，但我又做唔做到嘅咧？
我每個禮拜要去朝拜聖體啊咁你就算朝拜聖體都係喎，有啲嘢係咪又係留咗喺個外表度咧？個聖體明明喺聖體櫃度，你行入聖堂你可以朝拜聖體，你嗰時你又唔計數喎，又唔行入去喎，咁係都要神父攞佢出嚟擺喺個毫光度，你先至朝拜聖體。跟住聖體喺個聖體櫃入邊，你行入聖堂又傾偈又飲水，係咪？跟住又話，而家朝拜聖體啦，神父攞出嚟，你又好尊重咁啊？咁其實你係咪做翻同一樣嘢，對翻同一個聖體咧？係咪？我哋有時都要諗諗，即係有陣時有啲嘢，雖然我哋係人啊，有啲嘢係要見到你先覺得係點嘅，即係見到個聖體就好似神聖啲，見唔到個聖體喺聖體櫃就唔神聖。但係你知道個聖體喺聖體櫃噶嘛？係咪？有冇人唔知啊？係嘛？咩叫做朝拜聖體咧？大家有冇做咧？即係點咧？明供聖體啊，即係淨係識明供又唔識朝拜咁又點咧？我所以講試下，兩樣都識，樣樣都識。其實你每一次你入聖堂行入櫃凳，你有陣時單膝跪啊、鞠躬，你都係朝拜緊聖體，係咪？你唔好嗰陣時，掛住傾偈啊，呢度又行啊，嗰度又整啲水飲下咁，跟住又叫人哋，你要朝拜聖體啊，你要明供聖體啊，明唔明我講咩啊？即係唔係話望到攞咗出嚟嗰陣時先係聖體啊嘛？喺個聖體櫃聖體嚟噶嘛？入聖堂入邊有聖體噶嘛？係咪？點解我哋去入聖堂同入禮堂係唔同嘅？因為聖堂有聖體啊嘛，係咪？嗱，有啲大聖堂冇聖體嘅，但係個祭台係成聖體噶嘛，係咪？聖體喺個小聖堂入邊噶嘛，係咪？即係大家要知道。即係我哋成日講話，你係送聖體員，我哋天主教信耶穌基督係喺聖體入邊嘅。咁但係我哋係咪真係有個咁嘅信仰咧？你咪真係當佢喺度咧？因為你中意嗰時就當佢冇到咯，係嘛？即係以前我細個嗰時，你入聖堂，喂講嘢咩鬧噶，飲水，喂黐線咩？俾人打噶。即係唔係俾人打？喂，點解而家我哋入聖堂個個都揸住樽水嘅咁嘅？雖然飲水係得噶，即係所謂得係可能你係身體上真係需要，你就即係 respect 個聖堂啊嘛 ，respect 即係嗰度。咁但係就唔係，喂，灌兩啖水跟住就出去送聖體咯，係咪？即係我們的天父念經已經有灌兩啖水，口渴咁啊念得太耐咁，即係唔係咁樣咯，係咪？即係。除咗我哋自己，你都要周圍嘅人啊、下一代啊，或者係你見到啊，你都即係帶到呢啲信息出去。即係我哋做送聖體員，唔係淨係話送聖體，你係要帶埋啲信息俾其他人噶嘛。即係其他教友啦，尤其是而家咁多人領洗，好多人噶嘛。每一年幾多啊？3000、4000咁噶嘛。你每一年3000、4000，你聖堂坐咗幾多人啊？300人係嘛？300人啊，3000、4000每年多10台嚟晒噶，咁但係冇噶，咁嗰啲去咗邊咧？係嘛？係咪一個問號嚟嘅？去咗邊咧？唔會上去天主嗰度咁快噶係嘛？即係做送聖體員，其實傳教都係一個使命嚟噶，係嘛？即係你所有嘅傳教，不過你唔係話我捉住佢講聖經，你點樣表達到你自己？點樣表達到你對天主？點樣表達到你同佢嗰個關係？譬如你想老人院啊、病院嗰啲家人啊，你隨時佢，如果你即係做得個表現得好，嗰啲家人會好多咧。有陣時見到一個老人家係教友，佢啲唔係，整下全家都會一齊係做教友，甚至乎有啲唔係教友，佢你送聖體嗰時念天主經，佢一齊念天主經啊，或者咩？即係你要諗到用咗一個方法，令到佢哋可以做得到啊嘛。送聖體員有聖體，而領聖體者嘅關係又係咩咧？又一齊讀啦。
得唔得啊？呢個即係其實講咁耐都係想你哋咁啫，係咪啊？履行你嘅職務，分享同一嘅聖體俾兄弟姊妹。點樣為之同一嘅聖體咧？呢個神聖啲，嗰個神聖啲，大啲呢個大啲，嗰個細啲。唔係啊，同一聖體，即係大家都係，其實我哋呢度就係聖體啦，係咪？即係一個團體或者一個教會嘅團體就係一個聖體。基督嘅奧體有冇聽過？教會係咩？基督嘅奧體啊嘛。你去送聖體，即係你承認佢係你教會嘅一個兄弟姊妹啊嘛。咁你所有人都係要尊重佢嘅。即係大家都係天主嘅一部分嚟嘅，因為頭手腳，即係咁我哋而家就叫健壯啦。咩叫健壯我都唔知啊，係嘛？有陣時可能整下手震震啊，腳震震啊咁你服務一啲比你弱啲噶啦即係健壯嘅服務一啲唔健壯，咁大家係。即係其實就係話叫你大家唔好分佢嘅體力好啲，因為佢嘅體力差啲，或者佢講嘢大聲啲，你講嘢細聲啲，你要互相補足啊！你出去送聖體，其實除咗你係服務嗰位兄弟姊妹，其實佢都係服務緊你㗎，係嘛？你令到佢都會服務緊你㗎。譬如我哋以前出去送聖體俾人，你可能去到你諗住係我要講下神父講嘅道理。你去到你都未曾坐，即係你講完讀完個福音，佢調翻轉佢講翻俾你聽嘅喎，可以有冇人試過㗎？有冇人出去送聖體啊？你假如出去送俾某一位啊，佢以前係傳道員嚟嘅喎，或者佢以前係老師嚟嘅喎，教聖經嘅喎，佢而家年紀大啦，唔係代表佢個腦唔得嘅喎，唔係代表佢唔識嘅喎，佢只不過行唔到去出嚟啫喎，咁你幫張天主幫個聖體俾佢，可能係佢俾翻嘢你嘅喎，唔係一定你送俾佢嘅喎，唔係一定你服務佢嘅喎，得唔得？難唔難啊？唔難啊！愛德嘅標記難唔難啊？愛德嘅標記有冇堂區冇嗌交嘅咧？有冇啊？咩叫愛德咧？即係譬如講個笑啦咁啊，喂，兩個送聖體員嗌交走去神父面前，跟住第三個話：我哋送聖體員講愛德嘅咁，跟住嗰個話：你話講愛德啊嘛，我以後唔睬你咁。有冇啊？有㗎，人啊嘛，係咪？人啊嘛，但係我哋要盡量咁樣做啦，係咪？盡量咁做啦，即係點樣令到一個即係成為一個共融嘅團體啦。其實送聖體員就係點樣將自己成為聖體啊？點樣啊？即係除咗你嘅服務送聖體俾人，你點樣成為天主嘅身體嘅一部分？你對大家嘅最終係去邊度啊？去天堂。天堂代表乜嘢啊？你咪就喺天主入邊咯，即係同天主共融一齊，係嘛？天國係咩？天國就係共融啊嘛，共融 communion 嚟噶嘛，係咪？不過我哋講中文就成日領聖體，又冇講話領共融聖事，係咪？少啲啦，少啲咁樣講。大家慣咗就係我去領聖體，我領共融聖事啊，我同天主共融，我其實就係邁向嗰一步。其實做送聖體員真係去死啊，係嘛？唔係啊，即係得同天主嘅合一，即係同耶穌嘅合一。耶穌喺你內，你喺佢內啊嘛，得唔得啊？做唔做到啊？做唔做到？一齊大聲啲啊！做到咪香港興嗰啲咩？嗰啲 talk 咧，要自己有啲 morale 噶嘛。Yes 咁樣噶嘛，我哋做唔做到啊？做到，加油，即係嗰啲咁啊嘛。好，
嗱，呢個係最新嘅秘書長嘅公告。有冇人有手機你可以驚就睇一睇啦嚇。嗱，呢一個咧就係2026年咧，我哋教區秘書長嘅公告啊。主要係講乜嘢咧？即係話嗱，因為我哋頭先一路講由2、3世紀一路，其實一路嚟到而家，呢個就係最後嘅啦。咁即係話而家我哋香港教區送聖體園會點樣做咧？其實都係跟呢度嘅啦。嗱，呢個第一部分好似同我哋冇乜關係啊嘛。禮儀係行動，係司祭啦，即係講，我想俾大家嗱，香港教區領袖，不過呢個好細緻啊。有問 scan 咗，可唔可以幫我讀一讀啊？月報啊，香港教區的領聖體守則1，在送聖體員協助送聖體的情況下，應由主禮司鐸把聖體盒及聖爵交給送聖體員，不得由後者在祭台上拿取聖體盒或聖爵。係，繼續。信友可依照主教團或教區主教在某教區不隸屬主教團的情況下，例如香港教區的規定，跪下或站着恭領聖體，如站着領聖體，須對聖體表達應有的敬意。第3，每位信友常有權利選擇用口恭領聖體，在主教團或教區主教獲宗座認可准予手領聖體的地區，如領聖體者欲以手領方式領受，則必須為他送聖體。4. 按本港教區於1969年10月15日獲宗座聖禮部給予的批准，信友可依循禮規以手領方式領聖體。5. 按照以上第1、2及3項的澄清，本港任何教友均有權自由選擇以跪下或站着的方式，以及以口領或手領的方式領聖體。個別堂區主持聖祭的司鐸及協助送聖體的禮儀人員，務必尊重每位信友此種權利。6. 信友不宜在教會認可的領聖體方式之間作比較和評價，對他人所作的選擇也不應有所批評。信友應謹記，最重要的是虔敬地領主的聖體聖血，以獲得神益。7. 禮儀人員送聖體時，副祭可採用聖體碟，以防聖體碎屑掉在地上。在兼送聖體聖血時，持聖爵的禮儀人員必須把張開的聖血布放在聖爵旁，以防信友以聖體蘸聖血時，聖血滴在地上。8. 為那些採用口領聖體方式而願意兼領聖體聖血的信友，堂區宜作適當的安排，例如在聖堂內指定的位置，由2位指定的送聖體員一起負責為口領者兼送聖體聖血的服務。9. 為顧及公共衛生及團體公益，選擇領聖體的方式間中也要因時制宜，例如在流感散播期間，要明智地決定是否讓個別教友要求以口領聖體，以為防止經口沫傳染
病毒。好，暫時先，有冇問題？嗱，即係而家我哋所有成個香港都應該係跟呢度係咁做嘅，係咪啊？有冇堂區唔係咁嘅？口令、手令、跪令、企令，係咪啊？企令要有一個尊重。咩叫企令有個尊重啊？其實以前講咧，企喺度排隊就係你一個尊重嚟嘅。啊咁，當然你可以排到去到聖體嗰度再高一鞠躬啦。咁有陣時即係最緊要係領聖體之前，你係尊重聖體，係咪？即係唔係話我求其咁樣？即係總之而家係到領聖體時間就行出去。OK。Yes。我見到啲人 cut line 係咪唔啱咧？你講攞聖體係咩意思啊？哦，即係領聖體嗰時有人哋打尖，打尖好多。你話係咪唔啱咧？你覺得係唔啱嘅，應該唔啱。係啦，其實大家如果你係有個 respect 去領聖體，你就唔會打尖嘅，係嘛？即係譬如如果有人打尖，可能你堂區嗰個你都可能送聖體員或者你堂區啲善會咧研究下啲方法，令到人哋唔打尖咯。譬如輪住一行行出啦，係咪？或者係有個服務員點樣行法啊？係咪？即係其實，所以即係其實同我頭先講一樣，你去聖堂又飲水又呢樣嘢，即係我哋唔係去睇戲啊，明唔明啊？係咪喺 contradict 咯？係咯，你咪表達唔到咯，咁樣係嘛？即係嗰個領聖體嗰個，令到人哋係一個係啦，你送唔守規矩啊！咁所以其實送聖體員其中頭先所講咪好多任務嘅，呢個都係你嘅任務嚟噶。你點樣令到人哋唔好打尖，去 respect 個聖體，都係你哋嗰個任務嚟噶。即係譬如你送聖體員，定期可能做一啲宣傳，令到教友識得即係點樣恭敬地領聖體，都係你哋嘅職務嚟噶。你可以幾個送聖體員研究下點樣做啲咁嘅 promotion 啊，或者整啲 poster 啊，拍啲 video 啊嗰啲介紹下都得噶，係咪？即係而家好多噶，其實。好，我哋繼續落啊。呢度繼續落，可唔可以等我自己讀啦？嗱，呢度話咧，若信友領基督聖體、基督聖血係採用點聖血嘅方式，信友於首領受聖體後，便到分送聖血者前，分送聖血者念基督聖血，領受者答亞孟，分送聖血者將聖爵遞給領受者，領受者把聖體小心點落聖爵嘅聖血內，隨即恭領聖體，即係我哋而家係咁樣做嘅，係嘛？啱唔啱啊？係點啊？領咗聖體，跟住去隔離點聖血，跟住領啊！呢一個咧係我哋香港教區而家係實行咁做嘅。咁有啲人係咪有啲人話唔啱啊？有冇人話唔啱啊？啊？前嗰排有啲咁嘅人，有啲人啦就提出過話呢個可能有啲問題啊，或者咩？咁其實呢個咧，嗱，李神父、理事長講咗，係而家係咁樣做嘅，而且阿周書記係寫咗信話咗俾羅馬聽，我哋香港教區係咁樣做嘅。咁羅馬有個答覆嘅，係未曾個答覆就係未曾答覆到我哋最尾嗰行嗱。喺羅馬尼撒經書嗰度講咧，就206條咧規定咧，兼領聖體聖血方式作出反應。周書記咧就曾於2025年2次詢問上述部門會有關教區嘅申請嘅進展。該部匯報長羅赤書記
於2026年1月8日以書面通知周書記，該部門會仍需多少時間去考慮教區嘅申請，才可作出詳細嘅回應。因此，教區目前應繼續採用試行嘅方式。即係呢個羅馬話咗俾我哋聽，應繼續使用㗎，即係唔好話呢個點解好似有啲唔同啊？因為而家係申請咗。但係佢未答覆你個 official 即係 document， 即係好似我頭先講50年已經可以下晝開彌撒啦。咁點解梵二先至全部嘢寫晒出嚟啊？咁可能就遲啲就會有個圓滿答覆。如果冇圓滿答覆咧，就一路咁試行。大家有冇留意啊？我哋嗰個過年啊新春嗰個禮儀咧，有冇人留意到嗰本書啊？新春禮儀嗰本書試行版嚟嘅喎。試行咗40年㗎喎，1980幾年㗎喎，即係唔係即係你要明白嗰樣嘢嚇，即係我哋而家喺香港教區係繼續係咁樣做嚇，即係所以送聖體員要知啦嚇。咁當然佢嗰個彌撒經書嗰度就話有啲係可以你個聖座，譬如你去美國去成杯俾你領啊飲㗎嘛。咁但係我哋香港可能因為基於衛生嘅問題啦，咁就會俾咗你個教友，然後教友去點。咁呢個係 official 嘅嚇，咁所以我要俾大家知一知啦。咁呢度係教區秘書長李亮神父2026年2月2號。咁呢個通告咧，應該係教區2026年2月5號發出嚟嘅。OK， 咁有冇？大致係咁多咯，今晚差唔多夠鐘嚇。有咩問題？仲有冇問題？冇問題咧，就我哋祈禱啦嚇。下一堂就先至繼續第二位啦。我哋起身祈禱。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啊嘛。我們的天父。願你的名受顯揚，願你的國來臨，願你的旨意奉行在人間，如同在天上。求你今天賞給我們日日的食物，求你寬恕我們的罪過，如同我們寬恕別人一樣。不要讓我們陷於誘惑，但救我們免於惡惡。萬福瑪利亞，主與你同在，你在婦女中受讚頌。你親子耶穌受讚頌，天主聖母瑪利亞，求你現在我們臨終時，為我們罪人祈求天主。願光榮歸於父、子及聖神，起初如何，今日亦然，直到永遠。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好多謝晒大家。